你娶個老婆翻嚟係咁樣用嘅。我有一個女性嘅朋友同我講，佢週末嘅時候同老公同小朋友一家三口去探奶奶同老爺去食晚飯。當一家人一邊食一邊傾偈嘅時候，唯獨是佢啱啱除低個圍裙出嚟準備餵小朋友食飯。老公食咗一啖菜之後就同老婆講：做乜今日啲菜咁淡㗎？老婆話：咁我哋加啲鹽啦。於是就放低餵緊小朋友嘅飯，入去廚房度攞啲鹽。奶奶又叫佢順便翻嚟嘅時候沖啲茶啦。咁又走翻轉頭去沖啲茶。一個唔小心甩親手，個壺砰一聲跌咗落地。老爺皺一皺眉頭望咗一眼，奶奶吟咗幾句。老公見到奶奶嘅表情，就開始話個老婆：做乜做嘢笨手笨腳咁㗎？老婆聽到之後開始眼濕濕，但係都依然一個人去清理地上面嘅垃圾，抌去廚房。呢個時候佢又聽到小朋友喺度喊，老公喺度大聲嗌：做乜抌垃圾抌得咁慢㗎？小朋友嗌你啦！原來媽咪冇餵飯嘅時候，小朋友走咗出去玩，喺客廳度仆親。媽咪睇到之後好緊張，即刻走過去睇下佢有冇事，喺度氹佢。最神奇嘅就係喺呢個時候，竟然冇任何一個人幫佢講一句説話，好似做咗咁多嘢都係媽咪一個人錯，係咪好神奇？真係好難理解。